侍應咧全部都係靚仔嚟嘅，定見隔離個阿叔去打邊爐啊，咁玩法我都跟機。點樣可以玩到攞嚟打邊爐咧？食韓牛再買肉啊！黐線啊！食起嗰副計啊！而家。但係今次咧上網見到一心鰻魚啊，佢話係食特大嘅，唔知會唔會係網紅廣告嘢啦？而家我今次嚟幫你哋試下，究竟佢係咪網上講嗰啲係廣告啊，定真係咁好食啦？之前去食過豐川鰻魚啦，跟住見到全部99.99% 係遊客啦，點知都幾好食喎，全遊客冇陀地。平時咧豐川就係呢個 size，即係正常 size 啦。咁佢講到特大，今次我就試下係咪特大特別好食啊！眼見咧呢度都一半係遊客啦，咁可能有一兩台都係 local， 我都唔知睇唔出。究竟豐川真係100% 遊客嘅，的而且確就不過就唔使等位咯，所以有啲驚啊！唔知服唔服啊？唔使等位打嘢。我知呢度咧同豐川鰻魚有咩唔同啦。呢度啲侍應咧全部都係靚仔嚟嘅，定魚冇笑啊！魚冇笑。間同豐川有啲唔同嘅，我哋先燒完咧，燒咗我諗啊都80㗎啦，先再喺你面前再烤咯。咁我試下有咩唔同啊？如果咁樣燒法，覺得咧咁樣燒法唔係意思，你睇唔到特大唔特大咯。係啊。因為有汁雲嘢咯。哇，好正啊！其實都 OK 嘅，不過爭啲太勁啦，有啲乾。咁乾？呢間咧同豐川有啲唔同啊，豐川咧就會係細啲得啲鰻魚，但係咧佢嗰個控制嘅火候好啲嘅，面頭咧會脆，比裡面啲肉嫩啲。呢度咧就有啲熟得滯，咁變咗咧係會差啲，但係咧佢都係比一片鰻魚好，一片鰻魚最唔好食，唔知點解仲要貴啊！如果唔使等位咧，就嚟呢度咯。如果可以等位咧，都係去翻豐川。啱啱食完出嚟啊，我有少少懷疑佢嘅鰻魚，佢話好大條啦，但係因為佢係煎咗先拎出嚟，咁我食落覺得懷疑佢唔知係咪真係新鮮湯，因為豐川係新鮮湯噶嘛，擺上個爐燒仲喐下喐下咁啊條味，咁佢就真係唔知嘅，一切出嚟一嚿嚿，同埋火候係有啲乾嘅，偏煎得，咁所以呢，真係差啲嘅，咁價錢呢都唔平啊，去到成我哋5個人食都要食到個4人餐啫，只係22萬咁樣，就比豐川真係貴啲啦。因為豐川係斷人頭㗎嘛，一個人頭一條魚咁，佢呢個我嗌4人餐5個人食，咁所以得都好夠吧。我覺得好似呢個價錢，我覺得啊，乖乖地排翻豐川算數啦，真係。上回講到啊，我去無價屋，因為輸經驗嘅關係，足足等咗個半鐘頭。等37張台啊！知啊，呢個環境就知我又係食無價屋啦。今次我策略係再早多15分鐘攞飛。21號根本就我就大約45分啦，11點45分入到嚟食啦已經。第一輪入去咧，基本上應該係有21、22、23、4張，就睇下視乎嘅人數，啲人要大台定細台啦。咁咧最好咧，如果真係趕食咧，就一定要第一輪入嚟食。如果唔係咧，你等預咗行個零鐘啦。如果去到30幾張台，不敢想像，我唔知你點樣等法㗎啦已經。頭先我哋攞咗21號飛嘅，咁咧就可以食到頭一輪。咁而家我哋攞多張飛，咁而家要等10張台嘅。咁一陣間睇下究竟37號、34號係34號幾點上得食？哇！第一輪唔知係咪關事咧？啲雞肉咧嫩好多喎，上次咧啲柴啊，咁樣好嫩喎。OK 喎，原來我嗰陣時係唔係太好彩先咁係喎，其實正常啲雞咧係應該係好嫩。今次我哋仲嗌咗清谷燉雞，清谷醬咧比傳統嘅大醬咧更加發酵味香濃啊，所以咧嗰
嗰啲湯汁超級濃郁。麵豉醬韓式嘅大醬咧，整發酵嘅發酵雞咯。因為平時都係一日餐咧，即係兩個人食咧都係嗌得一日餐。你冇，因為呢個係放2個人食啦。咁啊最主要想係個參雞湯食，所以咧就好少嗌呢個。即今次多人6個人，可以試下其他嘢都幾特別喎，好香嘅大醬味，即係大醬，即係佢唔係咖喱雞，佢樣似咖喱雞係唔係雞嘅大醬雞。有啲人話又唔係好難，佢又香嘅。咁不過你話同參雞湯比，參雞湯最正啦。不過啲人多咧，嗌呢個試下都幾好嘅。我哋將34號台終於有得入啦，起碼要等1個鐘，盡量頭一輪可以入到去食就最好啦。馬場道嘅成日嚟㗎啦，拍都應該好多人拍過，但係今次時間揀部位，叫佢現切牛肉，同埋睇下網上評價有3間特別人氣王啦，咩睇下正唔正？我之前呢去咗另外嗰邊啦，馬場站行過去比較近啲嘅入口，今次我哋會選擇去另外一邊。我覺得嗰度係有啲遊客區咯，跟住今次行過啲應該係過咗佢嗰次過咗嗰個火車嘅路軌下面另外一邊。我諗佢條街唔係一條直路嘅，應該係工字形咁嘅，我估計啊。跟住另外一邊啦，跟住呢度咧就好多在地人咯，冇咁多人，當然有遊客，但冇咁多遊客，真係好多成單嘢。之前嚟馬場洞咧都係嗌一啲拼盤類，今次我哋自選現切1加韓牛啊！師傅咧仲幫我哋切晒一啲咧唔要嗰啲肥肥咧，先至幫我哋磅重，好老實啊！依家哥哥切緊呢一塊係橫膈膜肉啊，一隻牛咧淨係可以切到1.2至1.5公斤嘅啫，屬於非常稀有嘅部位。靚仔哥哥，大隻靚仔哥哥仲帶我哋而家去加工啲肉啦，開心頭先咧見到碎濕濕呢嚿切咧，以為係切嘢啦，原來呢個係最貴喎，先加工喎，老闆講。呢幾塊牛五花咧，餐廳嗰個人咧就教我哋抌落呢一個大醬湯裏面咧，好似越南粉咁生滾啊！見隔離個阿叔去打邊爐喎，咁玩法，我都跟機打邊爐啊！究竟點樣可以玩到攞嚟打邊爐咧？食韓牛有料啊！太正啦！依家 encore 再來加單再買肉啊！黐線啊！食起嗰副計啊！依家哥哥可能認得我哋啊，佢切咗啲再靚啲嘅位俾我哋咯。哇！呢啲油香好正啊，吱吱聲啊！先你切肉嗰個哥哥係有少少似崔始源啊樣，但係咧成單嘢我唔係好夠膽影人，因為即係人哋 service 上嘅啦，老闆個仔嗰啲 friend 啦，我估係。即係你見到嗰間店咧切肉嗰個人咧係成個崔始源咁咧，就只係我食嗰間咯。Nice。又係呢間啊！我片之前咪話有跟住排1個幾2個鐘啊，個幾鐘啦。依家我又醒目啦，今次呢一集係排隊全攻略啊！今次你睇下人幾多？我上網已經 cash book 定位啦。講到明免排攻略啊，梗係提你上咗 cash table book 咗位先啦。呢度仲可以 book 埋日期 ，book 埋坐 outdoor 啊定 indoor 啊。嚟到咧，總之你唔好遲到，嚟到就即刻會有位。咁樣已經係而家好優越啊，優越咁樣坐喺度食嘢啦。調酒們都不斷拍照，好舒服啊！我之前嗰啲行過冤枉路，今次完全避開晒，很好。仲有好多得意嘅紀念品，不過價錢都幾貴下。其實我都係琴晚漏夜諗起，哇！好驚啊！隻咖啡，冇人性㗎，去西道啊！
呢隻白鴿想食我哋嘅 bakery 項目，就係佢，就係佢。我之前咧得兩個人食唔到好多款啦，今次試咗好多款。呢個咧平時我好少嗌嘅火腿芝士，點解佢有啲醬咧係啲芥辣芥末醬啦？哇，好食喎，酸酸甜甜，但係佢又鹹鹹地喎，又鹹又甜，好醒胃啊 ！OK 啊！今次我哋都係嗌翻呢個蘑菇湯啦，因為太濃郁啦成件事。今次好優越啊，唔使排隊黐線，咁已經成台嘢食啦。我哋完全點啊，11點咁跑到嚟，又影相又剩啦，又俾白鴿爭啲白鴿嬲嗰啲嘢食啦，都係玩到咩啊？20分鐘就已經食啦。上次我仲企喺門口揼緊雨啊！係每一間餐廳都可以網上攞飛嘅，有啲咧要喺門口掃 QR code，所以最好咧就做定資料搜集先。咁晒嘅情況仲要排隊，冇攻略唔掂啊！